Hello， 大家好，我係安格斯。今日咧又要去迪士尼嗰度玩啊！咁對上一次咧，我同我班朋友去日本嗰個畢業旅行嘅嗰段片咧，非常意外地大家好中意喎，即係大家都覺得我哋嘅互動啊，我哋嘅日常係好好笑啦。雖然其實我剪嘅時候係好擔心會好無聊，咁但係咧係估唔到大家咁中意噶。咁今日咧就係原班人馬，我哋一齊約咗入去迪士尼，咁啊喺呢個復活假嘅最尾一日，我哋一齊入迪士尼嗰度玩，好期待，因為真係好似未試過係咁齊人一齊入去迪士尼啦，咁所以我今日係好期待嘅。俾大家睇下我今日嘅 OOTD 睇唔睇到啊？出啦！今日咧就係全白色啦，跟住咧加咗啲藍色嘅元素入去啦。因為今日我哋有襯個 dress code 嘅，即係我哋今日咧係有幾個顏色我哋一定要跟嘅，咁就係黑白灰啦、藍同埋粉紅色，其中3樣。咁所以今日咧我係中晒㗎啦，白啦，呢度有灰啦，一粒黑啦，跟住咧你喺呢條鏈咧，呢條鏈係粉粉哋紅色啦。所以我今日係成身上下我係中晒呢5隻色㗎，我好尊重呢個 dress code 㗎，我唔希望去到見到有啲人咧就齋黑色啊，着件紅色衫出嚟啊。好啦，咁就出門口啦，唔係嘅話我又遲到啦。Let's go！ 睇啦，我而家到咗迪士尼啦。咁我而家咧就等緊我一位朋友嚟啦，跟住咧其餘嗰幾個咧佢已經入咗去入邊玩緊啦。咁所以咧而家就等埋我其中一個朋友嚟，我哋就入場啦。A few moments later， 我哋而家去咗畫畫，我哋拋棄我哋啲朋友喺度畫畫。咁我哋會放廣門先嘅。睇下睇下公公都係咩 character？ 我完全睇唔到個網，你知唔知啊？你個打直一打。我真係好耐冇畫過畫啦，自從考完 DSE 之後冇畫過畫啦。咦？人哋畫得咁靚，我畫得咁核突嘅。冚袋啊！冚袋。佢畫得好靚喎，好似 Oreo 咁樣啊！定咗啊！而家先睇到啦，你知唔知？喊啊！笑到。得啦，最終成品。我嘅就唔使睇啦。我哋而家啱啱畫完畫啦，跟住咧啱啱買咗個頭箍，佢係 Baymax 嘅，勁可愛，肥嘟嘟咁。跟住其實原本咧諗住會合佢哋嘅，咁但係咧完全唔知佢哋去咗邊啦。所以我而家咧同我 friend 咧就喺個商店街度係咁喺度亂咁行啦。佢哋一入嚟就已經衝咗去玩過山車，咪黐線嘅。今日都幾多人㗎喎，今日平日都幾多人。哇，好熱啊！今日超熱。不過好彩佢冇落雨啊今日，因為前幾日係咁落雨，跟住好彩今日冇落雨。跟住我哋而家咧就去 Toy Story 嗰邊揾我哋嘅團友。Let's go！ 我哋買咗個爆谷食啊！佢上面有香蕉乾同菠蘿乾，新嘅應該試下先。哇，好硬喎！石頭嘛，唔好食啊個乾，有爆谷片，爆谷好味，但係香蕉乾搞唔掂。OK， 我哋到咗 Toy Story 啦。Where's my friends？ 驚唔驚？因為冇驚唔驚？驚咩啊？福龍生哥未驚過。你扮驚啊！我哋嘅朋友而家排緊彈弓狗喎，原來。睇下到佢哋玩未先。見唔到我嘅朋友啊？見唔見到啊？呢度，你睇一男一女，你哋兩個係情侶嚟㗎，大家祝福佢哋長長久久，百年好合。我哋而家咧就玩呢個彈弓狗。熱到傻咗，好熱啊！我個朋友仲未玩到啊！Hello， 你咩事？你個頭鼻音已經陣亡。What is that？ 我今朝有夾㗎。Hello， 咁多位，我哋介紹下今日嘅成員啦，AKA 世上最靚 Natalie， 冇啦。AKA 世上最成熟最靚嘅女人 Chim，AKA 爛屎忽馬騮仔 Matthew So， 爛屎忽馬騮仔啊！AKA 人見人愛車見車載嘅安格斯。核突嘔心冇自知之明 AKA 屯門獅子王邊粒夫。吔屎啊！我哋而家去緊 Frozen。我哋而家排緊呢個魔雪奇幻之旅，之前同 Skylar 都有嚟玩過，幾好玩嘅呢個，但係好多人，45分鐘啊，而家要排。咩啊？Hi。
嗱，呢個幫佢徵女友啦 ，IG 喺度，想溝佢嘅歡迎大家 DM 佢。要溝佢嘅嗱，唔使啦，多謝。底下拒絕。佢個 part time 係喺動物園裏面做嗰啲獅子啊。佢 part time 咧係喺動物園裏邊做馬騮。你係咪覺得佢哋好嘈啊？係啊。我哋一齊嚟睇下我哋今日嘅 Jazz 曲，睇下邊個犯咗規。好正常㗎，即係黑白灰裏邊咯，藍色喺隻眼度。啱啱 Elsa，唔好意思啊，今集有少少嘈，唔中意睇覺得嘈就 quit 啦。好好睇㗎，好好睇都唔覺得㗎，好好睇㗎，支持下。 Sorry，我唔好。到我哋玩啦，到我哋玩啦。我哋呢度有3個人都未玩過呢個 game。睇我哋張相先，我哋喺邊？見到啊！喂，俾我哋俾個喂得低晒位咗啦！我哋而家去食飯好肚餓，我哋而家要食 lunch。好得意啊！佢個包皮係 Iron Man 嚟㗎，咩啊？麵包嘅皮係紅。可以話佢個腦係得呢啲㗎啦。黃色思想啊！呢度全部都係。呢個係 Iron Man 啊，勁得意。幾好味。呢個係咩嚟啊？芝士條。幾多錢啊？你攞試下芝士條先。多謝多謝曉曉。你俾少少。好味喎！拉絲啊，拉絲維加斯。我哋而家去玩 Iron Man， 你係咩啊Iron Man， ？OK， 佢走啊！你去啊！你去啦！你去啦！唔夠 footage 啊！唔係嘅話，攞住咁好搞笑 ！Casket 咁樣入邊就係啊！係我後面喺度不停，然之後咧係用我啲歌咧喺度洗我腦啦咁。我胃痛啊 ！Glasses，take the glasses。玩呢個 game 咧，我係好唔方便，因為咧，如果唔戴眼鏡咧，我乜都睇唔到，所以一定要鏡中鏡，用力掃。Are you ready? I'm ready. Oh my god！ 放炮。特勒圈嚟自史達先生所發明最強勁嘅熱反應能源器。Hi, how are you? Enjoying the tour? Hey. Now, Jarvis, those aren't just guests. They're here. 救命！跌㗎，跌㗎，聽收機。我哋而家玩黃蜂女。我哋嚟射嘢啦！我哋嚟。Are you ready? 30
339000，334000。我要救命啊！我而家咧睇完個 Iron Man 3D 之後咧，暈到嘔啦。然之後咧呢條友咧就喺我隔離喺度唱日文歌啦，瘋狂喺度騷擾我啦。睇下我哋嘅 YouTuber 喺度做乜？喺度腳抽筋，係腳抽筋 ing。唉，要玩過我嘅形象咯。Pencil K。我哋而家咧又翻嚟呢個 Toy Story 呢度啦，佢哋3個要玩 U 型啊！你睇佢背脊有個黑洞喺度。而家整呢一個紀念幣啊，係咪拎得啦？拎得咯喎！哇，好得意啊！呢個我送俾 Isa， 因為 Isa 好中意 Toy Story，佢好中意呢隻嘢啊！呢個咪叫 Rex 啊呢隻嘢。佢哋咧而家咧又排緊呢個死亡過山車，等待佢哋嘅途中嗌咗一杯菠蘿新地士多啤梨沙冰。佢個菠蘿雪糕超好食，但係佢個沙冰就好似睇緊醫生咁。我覺得係嗰啲藥水咯，係嘛？試下啖。唔得係藥水。我食完個菠蘿雪糕掉佢咯，好唔好？你知唔知好難？但係62蚊啊呢杯嘢。佢個前調咧係士多啤梨味，中間係藥水味，佢後調係苦嘅。係啊。唔建議大家喺迪士尼買任何士多啤梨藍莓嘅嘢。你個劉海咩事啊？變咗唔知巴曲。我嘅劉海咧？完美。哇！你睇幾打波？嘈啊佢哋！我哋而家睇煙花前，我哋最後一個 game，我哋去玩咪咩鬼嘢？灰熊山歌。哇！到我哋啦，耶！睇唔到。哇！我嘅頭髮啦。呢個嘢都係7風。係，我係 J 風。哇！嚟啦！Are you ready？Are you ready？好啦，我哋咧玩晒啦所有我哋想玩嘅機動遊戲之後咧，我哋而家就出去睇煙花。聽講咧，而家嘅煙花同以前嘅煙花係唔同嘅，因為我對上一次嚟迪士尼已經係2024年啦，咁所以咧唔知道個煙花更新成點樣呢？你熱唔熱啊？我熱啊！好熱啊！我睇食緊雪條。好熱啊！我大肚腩。熱到爆炸，食雪條咯。你睇我頭髮，哇！好多人。 Welcome, one and all. It's time for the most magical party of all. To make it sparkle, grand and bright, Mickey needs magic and friends tonight. Make it blue. Make it pink. Blue, pink.
值得慶祝。